G Pop 嘅流行生活文化，流行都市張志文。交通警告票在持續印，馬上飛奔再尋揾，發現咪表報時，原來還剩5分，壓迫感動以身教訓，一轉身愛侶話談定分，我在拉近努力緊，明明籌備禮物，直到手機都震，尚有工作沒有加薪，明日10個辛苦的動作，全部留在健身房。Oh no， 長命我。好啦，今日咧喺志文身邊嘅咧，又見到譚輝智啦，輝智你好 ，Hello， 你好啊，志文，好耐冇見，歡迎你咧又嚟到加拿大啦，咁啊今次喺多倫多又見到面啦，不如咁啦，你就姓移民啦，好冇？移民啊好，我其實我係中意啲凍啲嘅地方，係同埋呢度好 chill，咁啊香港可能太急咗所有嘢，咁呢啲節奏係其實好啱我。今次你同埋太太一齊嚟喎，係啊，係要看住你，因為你見到好多靚女。呢個主要啦，其次就佢都未嚟過，係佢都因為其實我上次嚟都極力推介俾佢嘅，我話因為佢就係去咗美國嗰次，咁啊我話佢冇去加拿大，咁我就話其實加拿大正啲咁樣啦，之後佢話佢冇去，咁啊。我今次去翻，係咁樣。喂，今次嘅感覺會唔會有少少唔同咧？上次就比較暖啲啦，3、4月嘅時候，今次直情有雪啦，又凍啦。係其實上次都凍嘅，其實上次都即係話暖啲，但係其實都1度2度嘅啫，都要着褸。咁今次就真係凍啦。咁但係都帶夠衫咯。係，所以都 OK。咁又可以見到即係另外一個景色啦。咁太太中唔中意呢度啊？佢中意噶，佢直頭，因為呢啲生活亦都係佢中意，即係唔使咁急。呢度又好慢啲啊，咁啊想去邊？因為我哋又即係佢鬆動嘅，我哋今次嚟，咁啊所以就睇定啲去啲地方，咁啊好 chill， 每日都。你應該係要計劃晒成個行程，你唔係淨係嚟玩，唔係我當你嚟玩嘅喎，你嚟做嘢嘅喎，即係嚟做嘢之餘去玩下啊嘛。我視工作為娛樂嘅，兩樣嘢都一定有嘅。咁啊有啲日子係 free 噶嘛，咁我哋就要即係把握嗰一日要做啲咩咯。咁啊我哋都有 plan 嘅，都去咗啲。暫時咧？暫時都落咗去啲鎮度食個嘢啦。尋晚去咗嗰度叫嗰個咩啊 Marksville 啊，唔係 Marksville 好球 Marksville Mall 嗰頭，唔係嗰度，另外落啲嘅，我唔記得咗個名。總之食咗間西餐，係咁啊，嗰個環境好靚，好似睇戲以前睇嗰啲咩啊，嗰個 Home Alone 嗰啲景啊，咁啊又有裝飾晒啲聖誕氣氛啊，咁啊影到打咗幾張卡啊，咁我覺得好有 feel。香港冇呢啲景，係唔係香港可能要去到利東街有啲假飄雪啊咁樣落嚟都有氣氛嘅，熱辣辣咁樣，熱辣辣嘅聖誕。但係呢度啊真係有嗰啲 feel，又尋晚有落雪咧，咁啊影咗幾張相都幾有 feel。係咁今次就特別嘉賓啦，係呢個華裔小姐嘅嘉賓啦。咁啊其實同一班嘅佳麗見過面啦，咁啊又睇過佢哋嘅表演啊舞姿啊，有咩感覺啊你自己？佢哋首先我好開心啦，諗住因為啲人問我話會唔會點啊，會一齊啊，咁我可以點啊，可以即係可以同台啊，跳舞啊嘛，咁啊
咁我話應該有啩咁樣啦，講咗，竟然最後一次有啦。咁啊，啱啱跳完好正，即係佢哋又好犀利啦，8個見到佢哋又跳得又托得又靚咁樣啦，又高，佢哋個個都好鬼高呢度，係啊，咁所以係好有呢個。係啊，所以8個都難選。今晚考起你哋。係，但係今次咧，我知你表演又有慢歌啦，咁亦都有快歌啦。快歌會唔會跳埋舞啊？快歌就有 dancers 嘅，我都會摁下咯，我都會摁下嘅。我諗住你同阿關嘉敏咁樣一齊跳啊，獨自去偷歡。其實係可以㗎。到時我個戲，即係我係好睇嗰個，睇下在場嗰陣時嗰個狀態。如果一嚟嗰陣時我就癲嘅可以。喂，其實近年咧都有好多唔同嘅新嘅嘗試嘅，好似啱啱即係呢一年咧就開始咗喺愛回家拍劇集啦。咁又有唔同嘅登台啦。之前咧又帶團啦，咁啊去好多地方咧，桂林嗰邊啊嘛嚇，我見到好精彩喎。咁精彩。係啊，咁我講下呢個帶團嗰個先啦。上次好似幾好玩咁樣喎。上次就帶咗兩次團，即係如果你話帶團去真係去旅行咧，就2次。咁啊國內做 show 又帶下團咧，就已經差唔多8、9次啦。咁啊去旅行嗰2次咧就好好玩，即係對上一次韓國又係啦，即係玩足真係5日。話5日啦，咁啊玩足每日玩足20個鐘，呢個唔係講笑，玩到凌晨2點3點，第二朝就晨咁早又起身出發嘅，咁所以係玩得好啲，即係好好玩咯嗰次，因為距離又近咗，大家又熟咗咧，咁啊變咗好似一班 friend 去玩，咁啊2次啦，第一次就同阿婉婉啦，咁啊包咗架機玩啊，咁啊呢個亦都嗰個好深刻啦，因為未試過喺個飛機度可以拎住支咪，好似喺個旅遊巴冇分別，即係同佢哋玩遊戲喺架飛機度。咁啊呢樣嘢係幾，我同阿婉婉都第一次接觸呢啲咁嘅嘢，咁所以就覺得好好奇，好好玩。咁啊，同埋都有登台噶嘛，有唱歌噶嘛。其實就嚴格嚟講就唔係為主啦，都有嘅，有馬來西亞嗰邊都有個登台嘅，咁但係就都係一個 party 形式啦，即係玩遊戲啊。佢唔係話即係唱幾多首就幾多首咯，自己睇自己心情咁樣，咁都唱到10幾首㗎，即係其實都幾即興嘅喎，即係可以話即係寓工作於娛樂嘅呢個真係。係啊，真係去玩嘅，咁啊，我又比較適合我，因為我都係好中意啲即興嘅嘢，即係唔一定要鋪排住要點，即係有隊 band。咁啊，佢識彈咩歌，我就唱㗎啦，咁啊仲開心添，大家又可以點下歌啊，咁啊可能佢哋又中意唱㗎嘛，咁啊變咗好似一齊玩咯。哇，好啊！呢啲即係同 fans 好近距離嘅接觸啦，呢個嚇。咁啊嗱，呢啲音樂上面又有冇啲嘅新嘅嘗試啊嚟緊？嚟緊就會有嘅，會有下個月啦，會有自己首新嘅歌咯。哇！咁啊呢首亦都係第一首自己嘅慘情歌，咁啊呢首我好期待嘅歌，因為都係一啲比較近翻依家嘅曲風，咁所以就係好期待，我自己都好中意。錄咗未㗎？錄咗㗎啦。嗰個其實都錄咗 MV 就未拍嘅，咁啊翻去拍㗎啦。咁啊嗰個錄咗都2個月㗎啦。哦，係啊，可唔可以透露多少少啊？一啲真係情塔塔俾人飛嗰啲咯，都係嗰啲，因為我係好中意呢啲歌。你好中意俾人飛嘅嘢，你話？係好中意嘅，係啊，因為即係可以好多幻想啊嘛。你俾人飛好多幻想，如果開心嘅歌，你冇得幻想啲乜嘢，其實通常都咁啊。慘情咧，你可以整到自己好慘又得。可以整到自己超慘都得，即係你睇你自己點啊！咁啊好多故事喺個腦嗰度諗咯。係，但係你太幸福啦！你點攞到嘅感覺咧？都有㗎，每個人都會有一啲慘痛嘅經歷㗎嘛。咁我都有嘅，只係唔講嘅。係啊，咁我自己喺個腦裏邊幻想，有時我幻想都會㗎嘛。我好中意幻想嘅。即係你發夢唔係幻想，即係幻想要跪壇灌嗰下慘啲啊！你話幻想自己係啦，即係溝唔到女嗰啲啦，都係太太喺側邊已經係偷緊笑啦，已經偷緊笑啦！你係啦，就憑你係。音樂我哋又期待住呢首歌啦，咁但係戲劇上面咧，嗱你開始咗拍《愛回家》啦，同大家嘅相處點樣？
好好啊，佢哋咁劇組啲所有人都好照顧我，可能知道我係冇呢個天分，又冇呢個經驗啊。天分天生都有㗎啦，呢樣嘢就好似真係爭啲嘅，老實講。咁但係就佢哋好錫我，即係每次都入去，我好陌生咁入去，咁啊佢哋就好教，即係好真係指點教住我。咁啊所以我就會比較好舒服啦。咁啊同埋我一出嚟拍嗰啲全部都係啲好最勁嗰啲，即係阿丹爺啊、炮哥啊呢啲咧，係真係好勁啊佢哋。咁所以佢哋每講一句嘢我都好認真咁聽，因為但會有壓力喎，會唔會啊？其實就一定好大壓力嘅。我第一頭嗰幾次都好大壓力，咁但係即係自己諗下，都40歲人，唔好咁核突啦，唔好咁驚啦，即係唔好俾人睇到我好驚咁啊，盡量會令自己即係學嘢啦，係真係當我一個細路仔咁學教嘅啫。咁你覺得係參加中年好聲音嘅時候喺台上唱歌緊張啲咧，定係喺拍劇嗰陣有啲前輩高手喺前面緊張啲咧？拍劇反而真係緊張啲，緊張好多，幾千人望住我咁大個場嗰啲都唔緊張啊？反而唔緊，你望唔到佢噶嘛？佢望住我啫，但係我唔係望住逐個望咁，所以我知道。同埋通常你企到台度下面黑咪蚊嘅，咁所以我當自己咁樣嘅啫。咁啊，但係拍劇真係好近距離，又如果多人咧，佢會望住你嘅。咁到你嗰陣時，我就自己成個腦喺度諗個對白，咁又要諗埋個表情咧，所以就會係好緊張。好即係可能又要記下啲對白啊，又要諗下下一句其實講啲乜嘢。有試過有幾集係我做主嘅，即係我係嗰本劇本咧。基本上係有7成8成都係我嘅對白啦。嗰一本嘢係我收完之後，佢得2-3日俾我練啦。我好大壓力嘅，我係未做咁大壓力嘅。即係嗰次我係嗰個好似係第3次拍嘅，咁啊係應該係劇組俾我一個測試啦。咁啊，但係嗰個係好大壓力，亦都係好好玩嘅。係雖然係真係好難嘅，同埋。NG 咗好多次啦，咁但係就有邊個冇過去 OK 嘅，我都 NG 咗好多次，佢哋都好體諒，因為我嗰啲角色就比較要唔可以太過即係可以亂嚟，因為啲角色係可以你唔係太跟，因為我嗰個係醫生嚟嘅，我係一個中醫師啊嘛，咁我要啲中藥係唔可以錯，咁我啲名又好鬼難記，即係咁我有好多啲咁嘅醫學藥咧，咁啊變咗係呢個係好。呢個係好大嘅挑戰，係。但角色就佢哋幫你定啦，但係你會唔會想話第時個角色有啲咩新挑戰？譬如突然之間變咗奸人啊，或者之類咁樣啦。其實我中意㗎。其實一開頭我係有提議過㗎，即係我大反派你想做，又未去到大反派，做啲奸奸地咯。大反派都好大責任㗎嘛。咁啊，少少奸奸地啊，或者係啲比較啲調皮啲嘅角色咯，咁啊呢啲就可以亂嚟啲啊嘛。你都有少少似嘅喎，都係。我係唔講嘢，唔笑嗰陣咧，都有啲深藏不露感覺嘅。係嘛？我係奸得到嘅，我個樣。係可能又未夠奸得嚟，又未有奸啦，所以大把人揀。同埋我回家冇話奸嘅，我回家只係叫做壞蛋啊咁嗰啲壞蛋仔咁嘅，即係你話賊嗰啲都係有善良一面嘅。佢哋入邊咁係啊，所以就係佢睇下佢俾咩啊，都好玩嘅。其實嗰個角色都係好。Sitcom 冇玩嘅，有冇邊個同你最 friend 喺裏邊？嘉樂啊，嘉樂同一家噶嘛，隔籬鄰舍啊嘛，咁啊佢係比較佢好玩嘅佢個人，佢個人係根本上就喺個鏡頭前後都係一樣嘅，係反而係啊咁啊好唔正經，咁但係好好笑，佢係減壓嘅，即係每次拍完一 set 嘢就去唞一唞嗰陣時同佢傾下偈咧，佢就即刻舒緩嘅，咁佢都教我嘅，即係佢話其實就唔即係當係自己得㗎啦，即係當做翻自己咧，咁又冇嘢啊，咁又唔使即係行出嚟睇落去冇咁假，冇咁硬嘅，係咁樣咯，即係佢係好教我呢啲嘢。我見你都好 enjoy 即係而家作為歌手藝人嘅生活嘅。
係啊，係啊，好唔同啊嘛，係同我以前就古板啲嘅，咁啊接觸到呢度係越嚟越可以似翻我真係做翻自己嘅，即係我細個都係頑皮嘅人嚟嘅，讀書嗰陣時，咁啊依家咁啊出咗嚟，即係讀完書出咗嚟，依家有埋家庭咧，咁啊嗰啲人我個人咧就比較古板啲，即係變咗好靜啊，又冇乜娛樂啊，咁啊入咗呢行就做翻自己，真係係。咁啊，屋企人有冇點樣 support 你啊？小朋友啊，太太啊，有冇投訴啊嘛？你成日出咗去做嘢，佢哋好鼓勵噶，佢哋好開心添。你出去做嘢就揾錢翻嚟啦。佢哋好開心，我即係起碼個人開朗咗啦。係咁啊，我爸媽又好中意啦，即係會覺得好唔同，即係好特別嘅呢樣嘢。因為我哋都係啲，即係我哋呢個家族都冇內斂啲嘅，即係係啦內斂啲，即係冇一個好特別嘅工種嘅。係我哋即係我算係一個比較特別嘅工種，咁所以佢哋會覺得好好奇、好新鮮感。佢屋企又多咗話題咧，我哋咁啊。小朋友就仲細，但係佢哋已經知係咩事，即係佢哋細個啱啱出嚟唱，佢哋3-4歲或者2-3歲未必知你做緊乜嘢，喺電視機先見到。咁啊，佢哋會問點解爹哋成日上電視啊？咁依家就知啦，就知道哦，原來係唱歌嘅，中意咁樣咯。但係佢哋會覺得好好奇。以前你都唔唱喎，即係未聽過你屋企唱，點解無端走喺度唱歌？即係佢哋都會有個問號。好，係。咁我哋期待住即係輝志更多嘅可能性，咁啊更多唔同嘅演出，多啲嚟加拿大。好啊，一年4季都嚟一次。好啊，一年4季啊，係啊，呢度4季分明。係啊，咁啊，係啊，好中意呢度。我相信啲 fans 好開心嘅，知道嘅話。係啊，好多謝晒你，多謝你，多謝你。多謝晒輝志同我哋傾偈啊！其實呢個咧係一個足本冇刪剪嘅版本，希望大家都中意啦。今日嘅節目時間亦都差唔多啦，最後咧當然要送俾大家輝志嘅歌曲《多麼感激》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歸家半夜了，還有你熬人心湯，為我做麵條，給吩咐事太多，關心太少。懂你像百般愛我，全無優點，何來這種福氣？你亦從未這般珍惜自己。多麼感激路途上遇上你，踏遍高山低谷，唯獨你為我撐起，跌過痛過被遺棄，你仍為我付出牽我手臂。多少辛酸伴隨着總有你，得到歡呼掌聲，明白到只輸不起你。我才自覺望見背影，心痛着你。相識紀念我忘記了，繁忙追趕，而你亦護航。擔心我內疚，從不跟我講，多麼想你在身邊，尋覓理想出找極遠，眼淚隨着雨水繼續奔前，多麼感激路途上遇上你，踏遍高山低谷，唯獨你為我撐起，跌過痛過被遺棄，你仍為我付出牽我手臂。多少辛酸伴隨着總有你，得到歡呼掌聲，明白到只輸不起你。我才自覺望見背影，徒然自己。大願遺忘保護你，無盡次說別離，你也在原地。多麼感激路途上遇上你，
踏遍高山低谷，唯獨你為我撐起，跌過痛過被遺棄，你仍願意日以繼夜筋竭力疲，多少辛酸路途亦總有你，數百萬如途人，唯獨你方不捨不棄，我仍自覺望見背影，心痛着你，我才頓覺獨個注入心痛是你。